前，我哋先聽導賞員哥哥講注意事項。等我用放大鏡睇清楚啲先。我哋摸一摸、聞一聞植物嘅香味。導賞員哥哥好細心，同大家介紹每一種植物。好開心同各位家長一齊參加呢次活動。有好大隻牛啊！呢度有小香豬啊！我哋一齊翻鬆泥土啦！等我哋摘大白菜先。耶！我哋摘到啦！我哋摘